呢間人員咧3年就翻新一次，點解咧？你個馬桶漏水，漏2、3日冇事嘅。你經常嘅半年咧，幾個月你都唔理佢，你咪破咯。何況你仲話你嗰間屋嗰啲批盪啊，用甩甩爛爛啊，又潮濕啊，又成。你呢個人住咗入去係咩環境啊？唔病到你一塌糊塗啊，算你幸運啦。同時啊，亦都影響到你嘅事業嘅㗎嘛。呢叫陰氣啊嘛，你明白嘛？因為呢啲有好多都木結構嚟㗎嘛。咁我哋要周時都要巡視㗎，尤其是響嶺南呢啲地方潮濕啊，好容易有白蟻啊。咁白蟻嘅破壞力好大。咁同時咧，你而家咧睇我哋而家嘅呢啲柱啊，都係翻新過㗎，就啱啱翻新嘅啫。咁點解要翻新咧？因為嗰啲陽光嗰啲紫外線好強啊。你而家睇到啲咁鮮紅嘅顏色啊，佢過低年兩啊，佢變咗珠光色㗎。因為而家啲油漆都係化學㗎，所以有好多，尤其是呢啲木結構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成日都要及住佢嘅，有咩損壞即刻就要嚟處理。